大家好，歡迎翻到嚟幕後組。馬斯克最近接受《經濟學人》嘅專訪，講咗一句極具爭議嘅預言：到咗2036年，錢將會變得唔再重要。《經濟學人》總編輯 Sandy 即刻當場反問佢：買你公司股票嗰班人未必係咁諗。呢個對答雖然好笑，但背後真正同你我有關嘅係，如果2036年物價真係跌到零，但係你份工喺2028年就俾 AI 取代，係一個物價仲未跌但收入少咗嘅空窗期，你到底點過中間呢8年呢？馬斯克喺訪問入面都承認，中間會有一條極度顛簸嘅 bumpy road， 即係一條好難行嘅路，但佢完全冇具體解釋到普通人到底要點樣生存。馬斯克嘅推論有一半係啱嘅， AI 同機械人的確會令商品生產變得極平，但由生產變平一跳就跳去全民高收入，中間其實漏咗最關鍵嘅兩大問題。第一，生產力提升到底係咪就等於分配公平？第二，就算技術做得到，政府又係咪真係會放手俾佢發生？今日我哋就用一碗車仔麵、無人駕駛的士 Robotaxi 同埋馬斯克過往嘅預言，拆解佢跳過咗嘅呢幾步。我哋先幫馬斯克建立一個最合理嘅邏輯版本。點解佢認為錢會變得唔重要？喺數位世界入面，軟體複製嘅邊際成本 marginal cost 幾乎係零。你複製多一套 AI 模型，成本接近免費。而馬斯克嘅邏輯係，當人形機器可以自己組裝機械人、自己採礦、自己用太陽能板叉電嘅時候，實體世界嘅勞動力成本亦會呈指數級下跌。當商品嘅供給量呈爆發式增長，市場就會出現極致嘅通縮。假設嘢食、衫褲鞋襪、基礎醫療都平到接近免費，貨幣作為日常生存物資分配工具嘅功能，的確會大打折扣喎。聽落好似好完美，但真實嘅經濟同政治世界遠比呢個理想模型複雜得多。我哋攞香港人最熟悉嘅車仔麵做例子。你俾嘅50蚊唔止係買緊豬皮同魚蛋，仲包埋廚師同侍應嘅人工、鋪位租金、能源、運輸、設備，甚至係老闆承擔緊嘅風險同利潤。就算未來有機器人幫你煮麵、洗碗，完全唔需要人手，呢碗麵嘅成本就會變成零咩？答案係完全唔會，因為機械人運作需要電力。製造機器人需要銅、鋰同稀土，煮麵需要小麥同肉類，存放機械人同埋客人坐嘅地方需要土地同鋪位。機械人取代人類唔等於所有成本接近零，佢只係將成本結構由人工轉移去能源、土地、原料同埋資本設備。經濟學話俾我哋知， AI 消除咗一種稀缺勞動力，競爭就會自然轉移去另一種稀缺資源同資本。呢度就帶出咗第二個核心盲點，只要稀缺性一天存在，社會就永遠需要一種分配工具。機械人可以幫你煮出無限碗車仔麵，但佢整唔到無限個豪宅單位。喺現代社會入面，好多嘢嘅價值唔係來自生產成本，而係來自絕對稀缺性同埋相對地位，例如中環核心地段嘅土地、頂級醫療資源，甚至係大眾嘅眼球同埋身份地位。當基礎生活用品變得極平嘅時候，人類對稀缺資源嘅競爭只會變得更加激烈。就算10年後傳統紙幣嘅形態改變咗，社會依然需要某種機制或者代幣去決定邊個可以住喺豪宅，邊個住喺普通屋苑。講錢唔再重要，本質上淨係適用於生存必需品，而唔係所有資源。要理解馬斯克嘅預言點解聽落咁完美，但現實又有咁多阻力，我哋必須睇穿佢本質上嘅一個身份。佢係一個極致嘅工程師，而唔係一個政治家或者社會學家。工程師睇世界用嘅係第一性原理。喺工程師嘅角度，世界只係一個系統工程問題。只要 AI 同機械人可以將生產成本壓到零，理論上極度富足嘅系統閉環就會成立。但現實社會從來就唔係一段寫好嘅代碼，亦唔係一個純粹講求效率嘅機器。
從政府同大眾嘅角度出發，社會運作嘅核心唔係效率最大化，而係平衡同埋穩定。拎無人駕駛的士 Robotaxi 做例子，技術上 Robotaxi 可以24小時運作，事故率極低，車費仲要比依家平80%。如果純粹睇工程效率，全世界應該即刻淘汰所有人類司機。但現實係點？各國政府會即刻批准咩？完全唔會。為咗保護幾十萬甚至幾百萬司機嘅生計，避免引發大規模失業同社會動盪，政府必定會出牌照限制、政策審批，甚至法律禁令，強制拉手制去推遲普及化。工程師見到技術可行就以為會秒速發生，但政府見到衝擊太大，第一時間肯定係搞限制。生產力提升絕對唔等於分配公平。政策同政治障礙會徹底改寫技術落地嘅時間線。咁樣嘅話，馬斯克口中嘅人人富足嘅終極願景到底會唔會實現？如果我哋客觀咁審視馬斯克過去做嘅事業，由 Tesla 普及電動車到 Starlink 為偏遠地區提供衛星網絡，佢嘅企業確實喺度建立緊打破壟斷、提供基礎設施嘅產品。從呢個角度睇，技術掌控喺依類企業家手上，確實係走向人人富足嘅正面信號。但問題嘅關鍵唔喺科技公司，而係政府點樣善用資源。科技只係一個放大器。如果一個國家嘅政府係高效、開明、注重社會福利嘅 ，AI 帶嚟嘅財富創造力確實可以轉化為全民福利。但如果一個政府係私心重，甚至係獨裁體制，AI 同機器人帶嚟嘅極致生產力，只會變成統治者鞏固權力、監控社會同埋極致壟斷資源嘅工具。喺同經濟學人嘅訪談中提到嘅全民高收入，本質上就好似手遊向玩家不斷派 coins， 係為咗喺工作收入消失之後強制維持消費嘅運作。當你嘅生活完全建立喺政府發放嘅津貼嗰陣，最關鍵嘅問題就唔再係派幾多錢，而係呢筆錢嘅發放權掌握喺邊個手上面。馬斯克對技術發展方向嘅判斷往往係極度準確嘅，但佢對實現時間線嘅預測幾乎每次都過度樂觀。喺2016年，佢宣稱 Tesla 喺2017年就可以實現無人駕駛橫跨美國。喺2019年，佢宣稱2020年市場上會有100萬部 Robotaxi 上路。仲有延期咗好多年嘅 Roadster 2.0，同埋一改再改嘅火星移民時間表。科技界將呢種現象稱為 Must Time， 因為佢往往淨係計算咗技術突破速度，但就嚴重低估咗法律審批、利益集團博弈、政府政策干預，以及人性保守本能所帶嚟嘅龐大社會摩擦力。人人衣食無憂嘅後稀缺時代或者最終會來臨，但係指望2036年就可以順暢實現，好明顯地忽視咗真實世界嘅政治同社會複雜性。馬斯克嘅訪談為我哋畫咗一個技術極致發展嘅美好終局，但現實嘅經濟同政治運行機制從來都唔會咁簡單直接。總結今日嘅拆解，我哋要睇清3層背後嘅真實邏輯。第一，稀缺唔會消失，只會轉移咗去第二度。AI 雖然瓦解咗勞動力嘅價值，但只會令電力、土地、實體資源同算力樽頸變得更加稀缺。第二，生產力爆發唔等於分配公平。機器創造財富係技術問題，但普通人享唔享用到係政府政策、牌照管制同政治體制嘅權力分配問題。第三，工程師嘅理想終局必然會遇上現實嘅社會摩擦力。馬斯克用工程師思維計算出理論終點，但忽視咗政策拉手制同制度轉型嘅時間空窗。喺 Must Time 嘅過渡期入面，物價唔會秒速歸零，但勞動力價值會先面臨衝擊。睇清未來嘅趨勢唔係為咗盲目恐慌，亦唔係寄望於烏托邦嘅施捨。當賣時間同體力逐漸失去市場議價能力，唯有睇清生產資料同稀缺轉移嘅真實邏輯，你先可以喺大洗牌之中拎翻自己命運嘅自主權。今集就嚟到呢度，如果大家中意呢一集嘅內容，
希望可以 like、share 同 subscribe，留言話我知你嘅睇法。我哋下次再見，拜拜。